嚟到今次布拉格嘅豐富節市集，延續我嘅30磅挑戰。好 ，Let's go！ Chili cake， 佢好難撩喎，原來都。Honey bee 啊，少似蛋糕啊！哇，好飲喎！一下 KO 晒我 budget 嘅一個海鮮拼盤，食個蝦先。其實佢個蝦好大隻喎，幾好食啊個八爪魚。突然之間覺得布拉格物價好貴咯，係咪？但係我哋食海鮮喎，佢依間雖然係貴，但係啲嘢係好食㗎。炭烤火腿，佢係點講啦？佢係肉質好。而家試呢個 grilled cheese，哇，好豐富啊！呢個 cheese 嘅口感，佢係一開始好奶，跟住然之後咧，你就會食到嗰陣煙燻嘅味啦。整體個口感咧係有啲 chewy 咁樣嘅，係幾特別嘅一個 cheese 咯，我覺得。